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大輝。嗱，咁啊，今日咧就唔影我哋大亞灣嘅呢個住宅啦。咁啊，今日咧嚟到我哋呢個海邊啊，影翻我哋嘅一個一線海景房。嗱，價錢咧非常之平嘅。咁啊，54個方咧，只需16萬咧就可以上車噶啦。啊，咁啊，一線海景咧，咁啊有好多觀眾朋友都話，到底啱唔啱咧？咁啊，呢個咧就視乎個人嘅一個喜好啦。啊，咁啊，海景房嚟講咧，相對嚟講，如果係中意度假嘅、旅遊嘅，或者係養老嘅，咁啊呢個咧一線海景房咧，咁我哋跟住我哋嘅鏡頭啦，就望落去啦。咁啊呢個融創嘅呢個一線海景房啦，咁啊喺呢個十里岩灘嚟講咧，佢呢個價錢咧，上算嚟講咧都係比較平嘅。咁啊並且咧佢係質素係比較大啲嘅。咁啊樓層咧就係我哋嘅一個10樓即係話喺我哋一個中間樓層，咁望出去嘅視野咧非常之廣闊嘅。咁啊呢望出去咧都係我哋嘅一線海景線非常之靚嘅。咁啊喺我哋嘅露台望出嚟啦，呢個感官啦非常之唔錯嘅。咁啊當然啦，住喺呢度啦，中意啦吹下海風啦，或者行下沙灘嘅，咁啊呢個咧就比較適合啲㗎。OK， 咁我哋呢個融創咧，咁啊佢都係有配我哋嘅一個花園嘅，因為個花園咧係2層嘅。咁啊呢邊咧就屬於我哋嘅一個泳池啦。咁啊除咗呢啲之外啦，咁我哋最緊要咧就係要生活配套咧要完善。咁啊並且嚟講咧，佢都係前面咧就有個華潤超市。咁啊對我哋嘅平時嘅日常生活啦，咁啊買餸煮飯啦，咁啊買啲臨審嘢咧，咁啊呢個商場咧都可以滿足到大家嘅啦。咁啊除咗呢啲之外啦，咁我哋呢邊咧仲有個燈塔嘅。夜晚嘅時候咧，開住你個燈塔啦，喺呢邊沙灘散下步咧，非常之靚嘅。嗰邊咧仲有一個出海上船嘅一個位置。咁我哋如果咧要去到其他啲海域嘅話，咁我哋喺呢邊咧都可以租條船咧出下海。咁除咗呢啲之外啦，咁我哋嘅呢個融創嘅正門口嗰邊咧就有好多啲便利店同埋啲食肆燒烤檔。咁平時咧你中意飲翻2杯嘅話，咁都可以滿足到我哋大家嘅一個日常嘅生活。好啦，咁各位觀眾就跟住我哋嘅鏡頭啦，直接上去望下我哋呢個單位到底值唔值得入手係唔係你中意嘅呢個一線海景房？好啦，咁我哋即時出發。各位觀眾，咁依家大輝已經上到嚟啦。咁先望下我哋呢個海景先。咁正一望正咧就係一線海景，哇！淨係呢個景，呢個 view 都係值啲錢嘅，係嘛？咁望出去咧，一片嘅視野非常之開闊啦，好舒服啊！啲海風吹過嚟，咁如果係整套咁嘅一個度假屋咧喺邊咧，旅下遊啦，或者養下生啦，都非常之唔錯嘅。成個我哋嘅融創可以睇到啦，下面咧就係我哋呢個沙灘公園啦，啲綠植咧都做得非常之唔錯嘅。佢度係分咗呢個上下2層嘅呢個花園。現時咧佢呢個泳池啦，夏天咧仲未認真到所以仲未開放嘅。呢邊咧望出去又係我哋嘅一個私人嘅呢個沙灘。外人咧係入唔到嚟嘅。哇，你可以睇到啦。哇，好舒服！平時咧，我哋如果喺呢邊咧度下假啦，食完飯啦，吹下海風，行下沙灘，哇，非常之唔錯嘅。OK， 睇翻我哋呢個戶型啦。呢個露台咧就非常之實用嘅，而且咧非常之大。淨係呢個開間咧，我估計都係有接近3米嘅一個闊度噶啦。長度咧大概有4米半。淨係呢個露台咧都有成10個方嘅。好闊落啦。如果我哋平時咧喺呢邊擺張台啦，或者擺張懶人沙發啦，嘆杯茶，望下呢個海景，哇，非常之唔錯嘅。OK， 我哋呢個單位咧就係54個方。之前咧佢就係用嚟出租嘅。所以咧擺咗2張床。其實你要間成1房1廳咧都係冇問題嘅，因為佢嘅空間絕對夠㗎。OK。我先嚟從入門位同各位觀眾詳細講起。首先咧佢係一排過嘅，全部都係我哋一線海景嘅呢個單位。呢邊咧仲有個海景。入門位呢邊啦，好特別。
呢邊咧等於有個自己嘅一個私家花園啊。咁啊呢個入戶花園呢邊咧仲係好闊落嘅。咁我哋咧都可以擺翻台洗衣機啦，或者擺翻個櫃啦啊。咁啊都或者咧擺翻啲淋嬸嘢都係得嘅，因為個空間都好闊落嘅啊。咁我哋咧從入門位入嚟啦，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啊。咁啊之前買嘅話，佢都係帶裝修嘅啊。咁啊好似啦呢啲櫥櫃啦、嗱雪櫃啦，咁啊呢啲全部都有齊㗎，包括埋呢個抽油煙機啊。咁啊佢就冇呢個天然氣嘅，咁啊只能用呢個電磁爐嚟㗎啊。OK 啊，咁啊再過到嚟咧就係我哋嘅個洗手間啊。洗手間咧可以做到呢個乾濕分離嘅啊。馬桶咧嗰邊就係我哋一個淋浴區，咁啊空間嚟講咧都係幾闊落嘅啊。咁啊呢邊出嚟咧就係我哋嘅鏡面櫃啦，同埋呢個洗手台啊。哇！入到個廳好舒服，因為一打開個門咧，佢就形成呢個南北對流嘅啊。哇！睇下啲風聲幾勁啊！咁啊呢邊咧就擺咗張梳化嘅啊。咁啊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廳咯啊。咁啊好似呢啲單位嚟講咧，大部分咧都係買嚟度假嘅。咁啊你如果唔去間佢一房一廳咧，都係冇問題嘅啊。或者咧我哋減少張床啦，咁啊佢嘅空間咧就會闊落好多嘅。咁啊，首先咧睇翻我哋嘅裝修啦。咁啊，裝修嚟講咧，佢都 keep 得非常之唔錯嘅，係用呢種咧米黃色嘅呢個牆身啊。咁啊，天花呢邊啦，咁啊靠海嚟講咧，佢都係有呢個回南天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啦，嗱，成個天花咧都冇嗰啲污漬咧回咗潮嘅呢種顏色啊。咁啊，都 keep 得唔錯嘅。嗱，冷氣機呢邊全部都做好噶啦啊。咁我哋呢啲床啦，咁啊基本上都唔使換噶啦啊。咁啊呢個單位咧。啊，俾我感覺嚟講咧，如果你係買嚟住嘅話，啊，長期喺度住咧，可能咧就唔係幾方便，因為咧你如果咧係買嚟平時啦旅下遊或者咧過嚟度下假咧都係 OK 嘅。啊，如果你唔大部分時間唔喺度住咧，或者你可以託管俾呢個酒店託管，咁啊每個月咧都可以租到呢個800到1000蚊嘅啊。或者咧，我哋自己出租啊，咁啊自己出租啦，俾其他啲客戶住啦，咁都可以租到1000蚊左右嘅一個租價啦啊！咁我哋呢邊嘅交通咧，要去到我哋嘅呢個維港半島啦，即係前面嗰度咧就有呢個京橋巴士嘅，京橋巴士咧就可以直接翻去我哋嘅呢個蓮塘啦，同埋我哋嘅羅湖口岸啊。咁啊，平時咧我哋買餸煮飯啦，都要去到呢個維港半島嘅啊。咁我哋喺呢邊生活咧。咁啊呢個從嗰邊過嚟咧，咁啊建議大家咧買翻部呢個電片車啊，咁啊我哋咧開部電雞出去咧，咁啊其實都好方便，可能大概10分鐘嘅一個時間。咁啊住喺呢度咧，點講咧？你都係要一個舒適嘅環境啊，咁啊中意睇海景嘅啊，咁啊可以選擇呢啲單位。但係咧，你如果完全要呢個住家 feel 嘅，要有呢個醫療嘅。又有呢個銀行嘅，咁啊呢個單位咧可能就唔係幾啱啦，因為嚟講咧呢邊咧離呢個大型嘅醫院相對嚟講咧都係比較遠啲嘅，咁啊其他啲生活配套咧佢係有嘅，啊就係醫療啦同銀行呢一缺咧就比較欠缺啊。好啦，咁啊我哋一直唔好講呢個價錢啦，咁我哋呢個單位咧就係16萬啊，54個方啊。咁啊，如果各位觀眾對呢個海景房感興趣嘅話，咁啊都可以私信我啊，或者聯絡我啊，直接過嚟現場呢邊望下呢個一性嘅呢個海景房到底啱唔啱你。好啦，今期節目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期見，拜拜。